Hello，大家好。咁首先好多謝大家參加今日嘅 webinar 啦。我係 Armidas 呢一間公司 marketing department 嘅 Jessica。咁當 cyber attack 同埋 cyber risk 越嚟越複雜嘅時候咧，企業嘅資安服務咧都要變得更加之強大同埋簡單易用去配合翻嘅。咁 Symantec 嘅 data loss prevention 資料外泄服務咧，就係基於呢一個理念。而去推出一個全新嘅版本啦，帶嚟更強大嘅功能啦，同埋更直觀嘅使用體驗嘅。咁今日呢個 webinar 咧，就揾咗我哋嘅同事 Pre-sales Engineer Owen，同大家一齊探討下 DLP 嘅未來發展方向，同埋介紹翻 Symantec 最新嘅 DLP 解決方案，亦都會 share 一啲 use case 啦，去幫大家更加之有效咁樣去保護關鍵數據，去降低翻內部同埋外部威脅帶嚟嘅風險嘅。咁或者而家我哋就將時間交俾 Owen 啦。咁喺佢嘅 presentation 之後咧，亦都有一個嘅 Q&A 環節。咁大家喺聽 presentation 嘅時候有任何問題咧，都可以喺 Q&A 嘅 section 度問翻 Owen 嘅。咁而家就有請 Owen。Hello，咁好多謝大家嚟參加今日個 webinar 啦。咁其實今日個主題咧，咁主要就係關於 Symantec 嘅 DLP。咁其實最主要都係俾翻個 update 同埋按翻最新 latest Symantec 佢個 capability 可以做到啲咩啊，同埋可能因為有啲有啲即係嚟嘅 guest 未必咁清楚知道 existing 依家 Symantec 嘅 solution 做緊啲咩。咁所以我都會喺今日成個 webinar 入邊去 go through 翻可能按成個 Symantec 依家個 architecture 啦，咁佢個 overview 係做緊啲咩，有啲咩 technology 啊，可能按 detection 上邊有啲 provide 到啲咩可以幫到大家喺可能喺 environment 上面 secure 到，同埋就係避免資料洩漏。咁可能開始之前，我講少少關於我哋 Armidas 呢間公司先。咁其實我哋 Armidas 咧，咁我哋係一間 ISO certified 嘅一間公司嚟嘅。咁因為我哋就主張其實我哋要幫客人去做翻一啲 cyber security 嘅 solution 咧，咁我哋自己都要 ensure 我哋個 environment 係 secure。咁同埋好多時候就係一啲 solution 我哋自己都會 well test 去試過用過，我哋先夠膽去deliver 俾客嘅。咁另外啦，咁其實我哋都有上過 TVB 啦，咁我哋老闆啦，咁歐陽生咁佢都上過 TVB 去講解下我哋公司嘅理念啊，同埋我哋有幫可能唔同企業去做嗰啲咩，咁當然都唔少就係有一啲嘅social media 嘅一啲 exposure 啦。咁另外其實按翻 Symantec 咧，咁當然我哋按 Symantec 我哋有好多 qualification 嘅。咁但係其實我哋除咗 Symantec 以外咧，我哋都本身喺 DLP solution 上面我哋都好 specialize。咁按一啲 existing 嘅一啲 enterprise DLP solution 咧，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客咧，都揾我哋去做 deployment 啊，或者做 migration。咁所以其實我哋有好多按 DLP solution 嘅一啲 project experience 咧。咁我哋都知道唔同 product 唔同 brand 上面一啲嘅 limitation，咁去 ensure 翻就係有啲客揾我哋就係因為信任我哋按呢啲位，我哋知道點樣去 tackle 翻呢啲唔同嘅 challenge。咁所以其實按 behalf of 呢樣嘢咧，其實我哋都 build up 咗好多唔同嘅 relationship 同唔同嘅客。咁係啦，咁大概咁我哋其實都有按我哋 major customer，我哋主要都係 focus 喺 FSI 上邊嘅。咁但係亦都有唔少嘅一啲，譬如 manufacturing 客啊，或者一啲 ISP，其實都有揾我哋去幫手去做翻去 secure 佢哋嘅 environment。咁我哋可能按呢一 part 咧，我哋可以 before 我哋講個成個 Symantec DLP 個 overview 之前，可能我都講少少 background 按於 data security 個依家我哋面對緊嘅一啲 challenge，同埋其實點解我哋成日講 DLP，咁 DLP 有啲咩咁重要？點解我哋一定要做咧？咁其實按依家即係今時今日我哋喺 cyber security 上面面對嘅 challenge 咧，咁其實第一我哋就係經常會見到一啲 data breach 嘅呢啲 incident 出現啦。咁呢樣嘢其實就唔係淨係喺香港嘅，咁其實喺全世界各地都有嘅。咁因為其實我好多時避免唔到就係可能有啲公司會有佢哋自己 R&D 團隊，或者佢哋有自己一啲 internal 嘅 information，咁係啲比較好敏感嘅資料嚟嘅。
咁有時候可能係一啲 insider 啦，咁或者係一啲唔小心 accidental 嘅一啲 leakage 咧，導致有一啲嘅 data breach 嘅 incident 發生。咁呢樣嘢其實喺香港都有出現過。咁我轉頭都會講翻我哋喺香港幾時發生過呢啲咁嘅事啦。咁另外就係其實 on data security 上邊咧，咁我哋現時都有好多唔同嘅 compliance framework 要去 fulfill 翻啦。咁譬如一啲會掂到信用卡資料嘅一啲可能 PCI DSS 啊，咁呢啲其實佢有一啲 requirement on 翻個 regulation 本身係要 enterprise 去 fulfill 到嘅。因為呢啲其實你 fulfill 唔到咧，佢睇唔到，咁可能就冇事。咁但係當你真係有問題發生嘅時候，佢係會罰錢嘅。咁所以 that's why 就係點解要做好個 data protection 呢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我哋唔希望喺 IT 即係喺個 IT system 上面有啲咩導致到有 data security 嘅問題發生。咁另外當然就係依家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好多客啦，其實佢都會用一啲 cloud 嘅 infrastructure，即係可能將啲 information 擺上天啊，或者甚至乎可能用一啲 SharePoint 啊、M35嘅 online 嘅 service 啦。咁其實好多 information 都擺咗喺個天上面咧，咁有時係好難做到一啲好 granular 嘅 control，或者有啲 shadow IT 嘅出現嘅，甚至咁所以 that's why 其實可能透過 DLP 即係透過 Symantec 嘅 DLP solution 啊，咁其實佢有個 capability，佢會有個按你 cloud apps 嘅一啲 usage 啊，或者可能按你 endpoint 上邊啊，按你一啲 traffic network traffic 嘅 channel 去睇得到究竟可能按唔同 user 按佢哋部 endpoint 上面佢哋究竟 access 緊一啲咩 web cloud 嘅 application，或者甚至乎就係佢哋上一啲咩網，咁有冇一啲 risk 喺度，導致有機會會洩漏，咁去做好翻呢一個 risk management。咁其實按 Symantec 嘅 solution 咧，我哋都會 cover 晒呢四樣嘢。咁我哋可以接下嚟我都講翻就係、其實喺香港依家個 environment，我哋究竟見到啲咩問題出現緊咧？其實喺近年咧，其實枕住都有一啲嘅 data breach 嘅一啲事件發生咗嘅。咁最近其實喺3月啦同1月，其實都見到一啲譬如一啲 NGO 啦，或者一啲私人企業咧，其實佢哋係有一啲 data leakage 嘅。咁最近期呢啲就可能比較多，會見到係可能佢哋個牆可能有啲 firewall 嘅 patch 未做好啦，咁甚至乎有啲 vulnerability 漏咗，即係未堵塞翻嗰個漏洞，咁導致就係有黑客有個 attack surface 可以入到嚟，然後去 attack 佢哋個牆。咁另外其實我哋都見到咧，有啲情況係有員工係真係唔小心去洩漏咗啲資料嘅。咁我舉例就係譬如我哋 trace back 到2022年。咁其實呢個選舉事務處咧，當年都上過新聞嘅。咁其實佢係有2單唔同嘅 data breach 嘅 incident 發生咗啦。咁第一單就係其實佢係將個 email 咁包含咗一啲個人一啲選民資料啦。咁其實佢係唔小心 send 咗佢一個錯嘅 email address，咁導致咗其實當時係大概15,000個選民嘅資料啦，其實係外泄咗俾一個唔知嘅一個 recipient 嘅。咁當時呢件事其實都好嚴重，所以都上咗新聞。咁另外有一單就比較輕微少少，但係其實就關乎一啲個選舉事務處嘅一啲 committee 啦，同埋佢哋一啲 assistant 嘅一啲個人資料，咁就唔小心將個 email 咧就 attach 咗一個 reply slip，咁個 reply slip 入邊就包含咗 committee 嗰啲資料，咁就 send 咗俾一啲錯誤嘅 send 咗俾一啲錯誤嘅 external recipient，咁所以導致咗其實喺咁我右邊呢幅圖咧，我講翻其實係喺個人私隱專員公署個網度 cap 翻嚟嘅。咁呢啲其實全部都係真實發生緊喺香港。咁你見其實across 一年啦，咁其實都有唔少嘅數字，其實幾乎係每個月都有一單嘅。咁所以其實喺要做好 data security 呢方面咧，咁其實係有個必要去做。咁當然你話on accidental 去 leak out 呢個 scenario 就可能咁啱 across 幾年可能真係得一兩單。咁但係其實你可以見到就係佢個即係當真係發生起嘅時候，其實佢個影響係好大嘅。咁我哋其實聽落 DLP 就好多人
第一眼就聽到就覺得可能係講緊啲會唔會係即係見到啲可能譬如 confidential 嘅 attachment，咁我見到佢咪捉咗佢咯。即係大家可能傳統觀念對於舊嗰一套嘅 DLP 個諗法都係覺得就係我見到啲咩有呢啲 keyword 有呢啲 pattern，咁我就捉咗佢，就避免咗佢洩漏。咁但係其實喺今時今日嘅 DLP solution 咧，其實佢個 capability 已經唔再係停留喺淨係睇啲 content，即係睇啲好 basic 嘅 keywords 啊，睇一啲好 basic 嘅 pattern 啊。咁其實我哋依家面對嘅係有時可能講緊一啲 AI 嘅 scenario，一啲或者一啲 user 其實佢哋都好醒，咁可能佢會將啲 data massage 過，然後先至再 send out 出去，然後 send 去自己一個 personal 嘅 email account 啊，或者 send 去自己一個 personal 嘅 cloud storage。咁其實呢啲 scenario 係好難避免到，咁所以按呢個位其實依家嘅 DLP solution 佢會再睇嘅嘢係更加多。咁咁其實按今時今日個 Symantec 嘅 DLP 咧，佢就唔單單淨係會再講緊去做，我哋其實佢咧按依家嘅 Symantec 嘅 DLP 啦，佢其實有好多唔同 detection 嘅 technology 嘅。咁啱啱提到一啲可能譬如係講緊做 keyword tag keyword base 啦，或者一啲 regular expression 嘅呢啲 pattern matching 啦。咁我哋有一個 technology 叫describe content matching，即係個 DCM 去認到啦。咁但係對於有啲文件啦，可能一啲 contract 啊，或者一啲不包含客人資料嘅啲 database 嘅 data 咧，其實我哋係需要另一啲 technology 去 detect 嘅。咁按去 cater 呢啲唔同嘅情況啦，即係我哋稱呼呢啲database 嘅 data 叫 structured data 啦。咁至於你話一啲文件內容，文件類型，譬如一啲 contract 啊，一啲 internal 嘅啲 procedure 啊，operation guide 啊，咁呢啲我哋可以用一啲呢啲叫做 unstructured data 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叫IDM 嘅 technology 去 detect，咁去 make sure 到呢啲嘅 data 其實我哋係有辦法去辨認到。咁有同埋就係啱啱提到，其實依家啲 user 其實都好醒嘅。咁你話當然除咗話佢成個 file 掉出去以外，佢哋可能會將呢啲嘅 document 啦，去 cap 一個圖，咁變咗一個 image，咁變咗你電腦咪睇唔到、認唔到咯。咁所以其實按呢一 part 去 cater 呢個情況，我哋都有個 OCR，即係一個叫 optical 嘅 content recognition 啦。咁其實就係將嗰啲相入邊嗰啲字咧，去轉咗做一個 actual 嘅 text 去俾翻個 DLP system 去辨認翻，睇得翻究竟入邊啲 content 係唔係有啲敏感資料存在喺入邊。咁佢針對唔同類型嘅 scenario 同 use case，咁其實喺 Symantec 現有嘅 DLP solution 咧，其實已經有能力去 cater 到呢啲部分。咁咁啱啱就提到話，其實依家我哋依家面對嘅 challenge 可能會涉及一啲 AI 啊，涉及一啲甚至乎一啲唔守規矩嘅一啲 user 啦。咁我哋有咩辦法去處理佢咧？咁呢個我哋會牽涉到，其實我哋就係講緊我哋個 coverage 嗰個問題。咁其實喺依家現有個 environment 啦，其實好多時咧，啲 user 可能會透過唔同渠道去洩漏資料嘅。咁啱啱所講話，譬如喺天上面啦，喺 cloud 上面有啲 application 啊，可能佢喺 endpoint 上面佢會用 massage 啲 data，可能抄佢隻手指度啊，甚至乎 print out 出嚟。咁其實按我哋 Symantec 嘅世界入邊咧，其實佢係有能力喺不論 endpoint 啦，喺 storage 啦，喺 network 啦，即係包括 web channel 同埋 email channel 啦。咁同埋就係 on cloud 嘅 channel，其實我哋都有個 capability 去睇到，同埋係 make sure 到係我哋嘅 policy 係可以 enforce 到落晒所有 channel 嘅。咁而且話見到可能有啲 user 佢哋個 behaviour 未必可能佢哋係好 做緊啲好 risky 嘅嘢，但係佢未必真係 exactly 將一啲敏感資料掉緊出街嘅時候，咁去 cater 呢啲咁嘅情況，其實我哋都有一個背後嘅 user behaviour analysis 嘅 engine 啦。咁我哋叫佢做一個叫 information centric 嘅 analytic 啦。
咁或者我哋喺 cloud 就叫佢 cloud detect，即係有個叫 cloud detect 啦。咁其實可以去望得到可能個 user 佢喺某一個地方on-prem 嘅可能就係一個 storage 啦。咁你話係天就可能係 M365 SharePoint 咁樣。咁佢瘋狂咁 download 一啲 sensitive 嘅 file 落嚟，咁然後佢可能對個 file 做嗰啲 massage，然後再 send out 出去。咁透過由呢啲嘅 analytic 嘅 engine，其實喺背後我哋睇得到呢啲 log 咧，咁我哋係有辦法去做到一啲 correlation，去知道緊究竟呢個 user 做緊嘅嘢係咪一啲好 risky 嘅動作。咁所以從而就係我哋可以再透過翻我哋喺唔同 channel 有做過一啲嘅。我哋喺唔同 channel，譬如啱啱講一啲 network 啊，喺 endpoint 層面啊，喺 cloud 層面，我哋有啲 detector 喺度咧。其實我哋可以透過嗰啲去 appliance 去堵截到呢啲，即係呢啲嘅 data leakage，咁就避免到好似上邊我哋講過一啲香港發生過一啲 data breach 嘅 incident 發生嘅嘢。其實透過 deploy 一個即係完善嘅一個 DLP system，其實係可以堵截到。咁另外其實喺喺現有嘅現時呢個 architecture 上面咧，咁其實 on Symantec，咁因為要針對又有 cloud 又有 on-prem 嘅 enforce server 啦，即係 on-prem 嘅一套 DLP 啦，咁去滿足翻唔同嘅即係唔同客人嘅需要啦，即係有啲可能會 prefer 有 sensitive data 想擺翻套 DLP system 喺 on-prem，有啲可能就唔介意啲 sensitive data 上咗天嘅。咁最緊要係 make sure 到嗰啲 data 係 secure 就 OK。咁其實佢都有翻兩套唔同嘅 solution，即係一個就係 cloud manage 嘅版本啦，咁另一個就會係一個喺地 manage 嘅版本嘅。咁其實 on existing 個 Symantec 其實佢個 capability 已經係做到 on 地嘅版本咧，其實佢一來佢有辦法去掂到天嘅一啲 connector 啦，二來就係其實如果講緊純 cloud manage 嘅 DLP solution 咧，佢其實可以有辦法就係做到晒我哋啱啱前面提到嘅一啲 detection technology。因為如果有掂開即係有了解開 DLP solution 嘅一啲客，就會知道咧現時可能有其他啲 enterprise 嘅 DLP，佢哋有分 cloud 版即係 cloud manage 嘅 DLP solution 啦，同埋有 on-prem manage 嘅 DLP solution 咧。其實佢哋 on 天嗰套咧，佢哋啲 detection technology 咧就做得唔係好齊嘅，即係好多都未做到好齊。咁啱啱提到一啲 advanced 啲嘅 detection technology 啦，譬如一啲叫 IDM 或者 EDM 去捉翻，即係去 base on 一啲 document 嘅 hashing，去 match 翻嗰個 document 啦，或者見到某啲 database 嘅 cell 嘅 value，去捉翻一啲 database 嘅 data。咁呢兩種比較 advanced 啲嘅 detection technology 咧，其實按好多現時嘅一啲 cloud manage 嘅 solution 其實係未必做得到。咁但係喺 existing 其實按 Symantec 嘅 DLP 咧，佢係已經 fully 去 capable 去做呢一樣嘢。咁而且佢個用法咧，就會同喺地嗰套嘅用法都好類似嘅，即係大家都係可以做一啲叫 remote indexing，即係將一啲敏感資料啦，咁去喺 locally 喺一個 close network 嘅情況去做咗啲 indexing，咁將翻嗰啲 index 咧 upload 翻上去個天嗰度，咁俾翻去個 cloud manage 個 portal 去做翻個 port，即係去升翻呢啲 information 俾啲 detection service 咧，咁其實就已經可以做到晒喺平時喺地做緊嘅嘢。咁所以呢個會係on Symantec 佢依家會比較有優勢嘅一啲地方。咁同埋就係按喺天嘅部分咧，其實佢 Symantec 嗰個 CASB 啦，即係佢就叫 Cloud SOC 嘅。咁佢個 Cloud SOC 其實佢依家 existing 可以 integrate 緊嘅一啲 third party 嘅 cloud apps，其實個數量都好多，咁係超過100個。咁而且係講緊，不論係做 data discovery 同埋做即係 data at rest 嘅 channel 啦，或者做 data in motion 嘅 channel。即係講緊係你喺嗰個 cloud apps 將啲 data send out 出去，即係或者 share 出去嘅情況下，我哋都有辦法 detect 到。咁呢個會係佢嗰個優勢啦。即係如果有接觸開就大概知道，因為其實現時一啲 enterprise DLP solution 佢哋個 coverage 就冇咁多嘅。
咁尤其是如果話做 data discovery 啦，咁當然一啲比較大路嘅 SaaS 嘅 cloud apps，譬如M365嘅 SharePoint 啊、OneDrive 啊，咁呢啲佢都係 integrate 到。同埋就係按翻 cloud 嘅部分咧，其實佢 Symantec 嘅 DLP 佢依家就可以做到一個叫Shadow IT 嘅 audit 啦，即係可以做到 discover 到可能你 on premises 你一啲 endpoint 你去 access 緊一啲 risky 嘅啲 cloud application 咧，而係可能可能係公司唔知道嘅情況下，你上緊呢啲網，咁其實佢係有辦法可以捉到。咁當然就要透過翻佢一個嘅 technology 去收翻你可能 on firewall 嘅 log 啊，可能 on 你proxy 嘅 log 啊，去掉翻俾佢個 cloud detection service，咁等佢捕捉翻，咁就見得到 on 你個 endpoint 究竟個 user 去緊啲咩 application 係，而係 IT 係唔知道嘅。咁同埋就係按其實因為喺 Symantec 嘅世界咧，佢自己當然有自己一套 data classification 嘅，咁但係佢都知道就係依家有好多 enterprise 都有 adopt 緊一啲 labeling 嘅 tools，咁其中 Purview 啦，即係 Microsoft Purview 嘅 information protection，咁係佢哋個 labeling 嘅 tools 啦。咁佢都知道其實 on labeling 呢一 part 其實 Microsoft 做得唔錯，咁其實喺 Symantec 佢都有同 Microsoft 個 Purview 做緊 integration，咁其實佢係 capable 係不論係天同地咧，都可以去做一啲譬如我首先可以 read 到啲 label 啦，咁呢個定嘅。咁另外就係我可以 decrypt 到呢啲 encrypt 咗嘅 label 咧，佢入邊嘅一啲 file content，從而就係佢知道緊入邊有啲咩 content，有冇啲敏感資料存在喺個 file 入邊啦。咁另外就係一啲比較 advanced 啲嘅功能，譬如就係我可以推介，即係 suggest 個 user 可能係一啲當佢見到你 share 啲敏感資料嘅即係 confidential 嘅 document 啊，出街嘅時候咧，佢可以 suggest 你落一啲 label 落去啦，或者你 send email 嘅時候，佢見到啲 email body 有一啲 sensitive data，我都可以做到一啲 suggestion。咁呢個會係比較 advanced 啲嘅功能，即係 on integration with 呢個 label 嘅時候。咁佢依家都 capable 去做，咁而且佢都唔需要額外嘅一啲 plugin 嘅。咁所以其實啱啱都講咗好多按依家 existing Symantec DLP 做到嘅一啲嘢啦。咁其實有見及此，其實按最近嘅一個 Retica 一個 report 啦。咁其實按 Symantec Block 即係 Symantec by Broadcom 啦。咁其實佢依家2025年咧，佢哋有個 Magic Quadrant 關於 DLP solution 嘅。咁喺個 market 上面，其實暫時依家係即係作為一個 top player 嚟講咧，咁係 Broadcom 嘅。咁因為佢其實啱啱講嘅一啲 channel 嘅 coverage 好多啦，咁佢係可以做到係一個 single policy 嘅 management，同埋可以 enforce 晒落去唔同嘅 channel 啦。咁另外佢按個 detection technology 上邊其實強。咁啱啱講到一啲 IDM 嘅 technology 啊、EDM 嘅 technology 啊，同埋即係就算係 integrate with 一啲 labeling tools 咧，其實佢好齊。咁另外當然就係Broadcom 自己，即係 Symantec 自己啦，有出好多唔同嘅 security solution 嘅。咁譬如佢哋自己有 EDR 啦，咁同埋佢哋嘅即係 CTNA 啊、Web Isolation 啊，咁其實佢哋全部可以做到一個，即係佢哋可以 fully 做到 integration。咁甚至乎講緊係一啲啱啱幅圖上面講嘅一啲 endpoint 嘅 DLP 咧，咁其實 on endpoint 層面嗰個 agent 啦，咁其實佢係可以同 EDR 啦，同埋 on 個 CTNA 咧，同埋個 cloud proxy 啦，即係個 SFG 去做晒同一個，咁係 single agent 做晒三樣嘢，即係 proxy 啦，咁 DLP 啦，同埋 EDR 嘅，係三樣嘢可以做晒。咁所以其實 on Retica 即係 Redicate 係啦，咁所以on Redicati 嗰個 report 咧，其實佢係覺得 Symantec 點解會係一個 top player 咧？其實就係因為佢個 full portfolio 好齊，
同埋做到嘢又好多，而且係一個界面做晒。咁另外有啲特別嘅位咧，都係 Broadcom 自己有做緊啦。咁其實就係佢哋一啲 REST API。咁係 REST API 就唔係淨係講緊做 policy management 嗰種嘅，其實佢係講緊 DLP 嘅 detection for API 啦。其實佢都可以做到，即係換言之就係你喺可能有啲 developer 或者啲 in-house 佢哋 develop 自己嘅 application 咧，佢其實可以 integrate 到佢哋一個 API 嘅 appliance 啦，咁去做到一個 DLP 嘅。咁要做到成套好 full suite 嘅 DLP solution，其實現時嘅按個 market 都唔多，咁所以佢會被列為一個 leader 就係咁解。咁我暫時呢度停一停，睇下有冇問題 raise out 先。咁如果大家都冇問題，咁我可能我再 move on 去講關於依家最新嘅，即係之後嚟緊嘅 Symantec 嘅一啲 roadmap 啦，因為我覺得都幾我覺得呢個因為佢on upcoming 嘅 Symantec 佢哋個 offering 都幾多同幾特別嘅，咁所以我都覺得大家都可以值得去了解下。咁啱啱提到嘅一啲 on-premises 同喺天嘅一啲 architecture 咧，咁其實有部分嘅嘢咧就未有部分嘅嘢就啱啱有提到就係譬如 cloud manage 佢係自己一套嘅，咁 data manage 又係自己一套。咁如果天嘅 detection server 啦，或者天嘅 detection service 咧，佢要 integrate 到地嗰套咧，其實佢 existing 係要搭一隻 management console 嘅。咁啱啱幅圖，如果大家都認得咧，同依一幅圖最大嘅分別就係中間多隻 management portal 喺度。呢個係。咁如果講緊現時嗰個環境，就係誒天嗰套要掂到地嗰啲譬如地嘅 network prevent 啦，譬如地嘅 email prevent 啊，或者 endpoint，咁全部都係要搭翻一隻喺地嘅 management server。咁但係如果話喺個嚟緊嘅新嘅 DLP，即係新嘅 Symantec DLP 咧，其實佢已經係有能力去將地嘅所有 endpoint 啦，或者 detection 嘅 server 咧，去全部搬去天嗰個 portal 度，咁就變咗唔需要再透過一隻喺地嘅 management server 咧去做一個即係一個 bridge 去橋梁去同呢啲去做 communication。咁同埋就係佢會將 endpoint management 嗰 part 啦搬埋上天。咁所以其實按嚟緊新嘅嗰套 Symantec 嘅 DLP solution 咧，佢會將好多嘢 rely 咗按個天去做，咁就變咗即係免卻咗大家可能會有啲客有 hater 就係有個擔心就係 concern 你嗰套去用緊可能 Oracle server 啊，咁我都聽過呢啲 feedback 嘅，咁但係如果話嚟緊按新嘅一套咧，佢其實個天用緊 GCS bucket，咁所以同埋。佢哋係用緊 Elastic 嘅，所以呢個就可以變咗可以放心，同埋佢好快嘅，所以就變咗免卻咗一啲 maintenance 要做啦。咁另外當然講緊就係、用一啲 OCR 嘅功能啊，係或者一啲 storage 嘅 data discovery 咧，咁都會係搬咗上天嘅啦嚟緊。咁佢都係統稱啦，都係叫 Cloud SOC 啦，咁去做晒一套嘅 management。咁啱啱另外有提到嘅一啲功能就係、譬如share 即係做一啲 audit 啦。咁呢個係比較少人聽過嘅。咁其實就係講緊佢搬咗上天之後咧，佢所有嘢去做 audit，
去 monitor 到 endpoint 上面嘅一啲 internet usage 啦。咁所以其實佢就知道你平時上緊某啲用緊某啲 third party 嘅 cloud apps 咧，佢就有個 feasibility 喺度。咁另外就係因為佢除咗自己裝咗 agent，即係除咗你有裝個 agent 以外咧，或者你有用佢哋嗰隻 proxy 上網得知你哋呢啲 information 咧，其實啱啱有講過一啲，譬如你可能透過將你哋啲 NG firewall 嘅 log 掉咗俾佢，或者將你哋啲 cloud 嘅 proxy 啊，或者 on premises 嘅 proxy 咧，將啲 log 掉俾 cloud SOC，咁其實佢可以幫你睇到晒，可能按你成個 environment 嘅一啲 endpoint 或者啲 device 係上緊啲咩 website，咁從而就得知究竟有啲咩 shadow IT 係 within 你哋個 environment。咁呢個會係一個比較 advanced 嘅一啲 module 啊，去幫緊即係去 secure 緊你哋個 environment。咁另外提緊嘅一啲 SWG 其實on cloud 嘅 proxy 咧，其實佢依家係可以做緊，因為以前嗰套就如果要做 web 嗰邊 web channel 嘅 DLP 咧，其實係淨係行 ICAP 噶嘛。咁依家 on 新咧，其實佢會將佢係有即係佢可以 allow 有個 option 啦，不論你係透過 ICAP 去做，或者你透過直接用佢哋隻 cloud SWG 去做 DLP 咧，其實都可以咁樣做。咁當然 email 個部分都係嘅，咁就變咗去 protect 翻，即係 ensure 到你個 DLP 個 deployment 個 architecture 就好 flexible 咯，就變咗唔需要話我一定要用 ICAP，咁其實你要用 proxy 都可以。咁而且呢一樣嘢就across 即係不論你喺 cloud manage 嘅版本，或者係喺 on premises 嘅版本。咁呢度就係 cover 翻，就係我哋啱啱有提到，其實現時喺 cloud 嗰一套嘅 DLP 咧，其實佢 deliver 咗嘅嘢就好多。咁啱啱有講一啲比較特別嘅 detection technology，譬如一啲 EDM 啊、IDM 啊，做 remote indexing 啊，或者去認一啲 image 咧，其實現時嘅 cloud 係 cover 咗。咁呢樣嘢係會比較特別嘅位啦。咁另外就係佢其實喺唔同 channel 啦。咁啱啱有提到佢做 CASB 嘅 data in-motion 啦，做 data at rest 啦。咁其實佢個可以掂到同 integrate 到嘅一啲 cloud 嘅 application 都好多。咁另外就係佢個 web channel 去延伸咗就我可以直接透過隻 proxy 去做埋 DLP，咁就唔使再用 ICAP 嘅形式去睇翻一啲 content。咁另外其實佢 cloud 咧，其實佢都 support on 你用地嘅一啲 exchange email server 啦，或者其他 third party 嘅 email server 啦。咁掉上去天其實都可以做到。咁當然你話如果用 exchange online 就比較更加方便啦。咁另外其實喺 operation 同 management，即係做 admin management 嗰 part 咧，其實佢依家係天都將 fully 係將喺 on premises 嗰套，譬如一啲 policy template 啦，一啲可能佢哋一啲 response rule 啊，或者佢哋一啲 out of the box 嘅一啲 identifier 嘅 template 啦，咁其實佢都已經搬晒上天。咁另外就係佢一啲嘅以前做得可能未有咁好嘅一啲 reporting 咧，即係佢依家將地嗰套做得好嗰 part 搬咗上去。咁另外佢都有自己一啲嘅 analyzer 嘅 feature，其實係可以做到一啲 custom 嘅 dashboard 啊，去 review 翻即係俾到IT admin 去睇得到晒，喺透過 dashboard 睇到晒唔同 scenario 或者 based on 某啲 department 嘅一啲 DLP 嘅 incident 一啲 trend 啦。咁佢依家喺 reporting 嗰部分做得好咗嘅。咁另外就係佢依家其實係可以做到啲 data masking 啦，即係喺啲 data 上邊。咁同埋如果話講緊即係 on migration，本身可能用開 on premises 嘅 Symantec DLP，咁我想搬去天嘅話咧，咁其實佢依家可以做到即係包 import 去 cloud 嗰套，咁就變咗成個 migration 上天嗰個步驟就冇咁複雜。係啊。咁但係嚟緊咧，因為始終有部分嘅嘢都未做晒嘅。咁啱啱我有講到嘅一啲，譬如 cloud manage 嘅 endpoint 啦，咁 cloud manage 嘅即係由 cloud manage 嘅一啲 detection server 啦，
咁其實按嚟緊今年咧，可能 around 5月到8月呢段時間啦，咁其實佢會慢慢陸陸續續將呢啲 feature deliver 翻。咁一啲另類啲嘅一啲 detection technology，譬如一啲 machine learning 嘅 technology 咧，其實佢都會再擺埋喺天嗰一套嘅 DLP。咁但係我諗最 generic、最 common 去用嘅一啲 technology 啊，同埋比較 advanced 嘅一啲 technology 咧，其實on existing cloud 都已經有嘅。咁純粹佢會再 fulfill 翻一啲可能比較特別啲嘅 use case 去滿足翻唔同即係有唔同需求嘅啲客啦。咁另外喺 MIP 嗰個部分咧，即係 Purview 嗰個 labeling 嗰部分，其實佢都 deliver 咗好多㗎啦，今年。咁剩低就可能會做埋就係 on scanning 嗰部分去落翻一啲 label 嗰一 part。咁佢會再陸續喺今年去 fulfill 翻呢啲 feature。咁其實呢個係一個界面啦，咁都去 showcase 翻，可能喺天嗰套 DLP 其實你都可以留意到咧，其實同喺地嗰個 user experience 都好似㗎啦。咁同埋佢都將喺地嗰套嘅 DLP 一啲好處咧都搬咗上天。咁譬如就係你見佢一啲可能 on data identifier 咧。咁可能平時某啲其他 solution 啦，咁大部分其實都未必會將佢哋一啲 identifier 嘅 information 去即係去 showcase 到俾客人去睇。咁呢個位就變咗大家去理解究竟點解呢樣嘢係treat as 一個 incident 或者點解 treat as 一個 true positive 嘅 case 咧，就未必咁理解嘅。咁但係佢就因為喺 semantic 嘅世界，佢係會 showcase 埋自己一啲 pattern 嘅 set up 出嚟咧，咁所以變咗大家去容易理解咗，究竟係邊一段或者邊一個 pattern 係捉咗呢一樣嘢出嚟，或者佢點樣去認為呢一樣嘢係一個身份證 number 咁樣，譬如咁另外譬如一啲做 incident details，即係 showcase 翻我捕捉到啲 incident 咧，佢個界面其實都同翻我 premises 都好似，咁另外反而佢仲多咗將啲 filter 咧再 enrich 翻。你見到其實可能我唔同 sender、recipient 啊，或者 service 佢都界翻，即係界分翻更加細節。咁另外因為佢啱啱有講到咧，其實佢有一啲叫user behavior analysis 嘅 engine 啦。咁如果想真係去 analyze 一個 user 佢個 risk 嘅 level 咧，其實離開呢度見到有粒掣啦，圈住咗。其實佢撳咗落去咧，佢會彈咗去個 user 嗰個 rating 嗰度，咁就可以睇翻究竟佢依家個 rating 係點樣，同埋佢都會 showcase 翻其實佢做緊啲咩，令到佢背後個 engine 覺得佢做緊嘢好 risky。咁按最新嘅 roadmap 咧，我諗個分享嘅大致上係咁多。咁可能睇下大家按可能 existing 又好，或者按未來嗰個 roadmap，大家有啲咩問題可以隨便 raise 收，或者喺個 checkbox 度留言翻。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想問歐雲嘅話，而家都可以喺 Teams 嘅 chat room 嗰度將你嘅問題打返出嚟嘅。咁我見到有啲 attendees 都 send 咗啲問題出嚟啦。咁有參加者就想同歐雲了解翻啦，喺 Cloud Manage 嘅 DLP 裏面，forensic data 或者 file 咧係咪會 upload 上去個 cloud 度？同埋如果 upload 咗上去咧，會 save 喺邊一度㗎？係咪 save 咗喺 Oracle database 嗰度咧？On cloud 嗰套on cloud 嗰套 DLP 咧，其實佢因為我啱啱有講到咧，佢背後用緊 Elastic。咁其實佢 Elastic 咧係個 search engine 咧，咁佢會將啲file 嚟咗嘅 data 啦，即係 exactly 中咗，譬如Hong Kong ID 咁中咗可能係A1234566，咁佢會將呢個 data 咧擺咗喺 Elastic 度，咁但係佢可能成個 file 好大嘅，咁可能咁啱就係有一個係個 Hong Kong ID 嘅啫，咁佢嗰個 file 本身啦，即係 file 嚟咗嗰個 data 啦，
佢係會儲咗喺另外一個 specific 嘅 GCS 嘅 bucket，即係個 Google Cloud 嘅一個 instance 嘅 bucket 度。咁同埋佢會有做埋 data at rest encryption 嘅。咁另外都有人想了解翻 Cloud 嘅 OCR 功能係咪需要額外嘅 license 㗎？按 Cloud 嘅 OCR 咧，咁佢就唔需要額外俾錢嘅。咁其實佢就 include 咗喺 Cloud 嘅 DLP 入邊。咁即係 include 咗喺嗰個 Cloud Detection Service 個 subscription 入邊啦。咁因為如果有了解開就on-premises 嗰套咧，佢 OCR 係要額外買 license 嘅。咁但係天佢就 include 咗喺 Cloud Detection Service 度。咁譬如你買咗 email 嗰個 CDS 啦，咁佢就包咗 email 個 OCR。都有參加者啦，想了解翻 Cloud 嘅 SOC audit 係支援咩類型嘅 injection mode 或者 protocol 嘅咧？其實佢透過即係你透過 SCP 又好，SFTP 或者係一啲嘅直接一啲 cloud 嘅 storage 啦，譬如 GCS bucket 或者 Amazon 嘅 S3 bucket，咁佢呢啲可以透過 API 直接去 retrieve 啲 log 嘅。咁如果你係問緊有啲咩 appliance 嘅 log 嘅話，可能啱啱前面有講到一啲譬如 proxy 嘅 log 啦，你 firewall 嘅 log 啦，咁你透過呢幾種嘅 protocol 啦，或者呢幾種形式都可以 upload 到上去。咁如果有啲情況係 close network 嘅又唔方便出街，咁其實佢都有隻 Cloud SOC 嘅 Spam VA 嘅 appliance，咁可以裝喺地，咁然後再透過嗰隻 appliance 用 SCP 或者 SFTP 去掉翻俾 Cloud SOC 嘅 audit 就 OK。好，唔該晒，Owen。咁其實除咗呢一個 Q&A session 咧，如果你哋之後即係我哋都會 share 翻個 PowerPoint 俾大家啦。大家睇完之後有啲咩問題嘅話，其實都可以有其他方法去揾翻我哋啦。咁我哋都會揾同事答翻你哋嘅問題。咁陣間都會 share 翻嗰啲聯絡方法俾大家嘅。咁而家就都好多謝各位參加咗呢個 webinar 啦。我哋都準備咗一份 survey form，想收集翻大家嘅意見嘅。同埋我哋就準備咗兩份禮物送俾有去答到呢一份問卷嘅參加者啦，同埋都必須要最初係有登記同埋出席到今日嘅 webinar 嘅。咁而家大家都可以 scan 翻個 screen 上面嘅 QR code 啦，幫手答翻嗰份問卷。咁我哋就會喺呢個 webinar 之後咧，再喺裏面抽翻兩位得獎者出嚟，咁佢哋就會獲得而家個 screen 上面顯示嘅呢一部無線充電座嘅。咁或者而家都俾少少時間大家去填翻份 survey form 先啦。咁當然如果你發覺你都仲有問題想問嘅話，咁都可以喺 chat box 嗰度答翻出嚟。咁今日都好多謝大家出席呢一個 webinar 啦，亦都好多謝我哋嘅同事 Owen 啦。咁以下就係聯絡翻我哋公司嘅一啲方法啦。如果你對今日嘅 presentation 又好，或者係任何 DLP 嘅 product 啊，或者係其他嘅一啲 solution 係有興趣都好，都可以聯絡翻我哋去了解翻嘅。咁而我哋嚟緊我哋 Armidas 都會有唔同嘅 event 啦，咁亦都會透過翻 email 去send 翻一啲 EDM 俾大家嘅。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參加嘅話，亦都歡迎你哋可以 through EDM 裡面嘅 registration 啦，去登記翻我哋啲活動嘅。咁今日再次多謝大家啦，咁呢個 event 咧就去到呢一度啦，拜拜。